大家好啊！又嚟到 NY 高清談嘅時間咯嚇，咁啊老規矩啦，我哋先揭曉一下呢估上一集下估下嘅正確答案啦。冇錯啦，咁啊上一集嘅估下嘅答案呢，就係呢度好出名，其實香港冇見過嘅嚇，咁就係呢個嘅 Roti Tissue 嚇，印度嘅香酥塔餅喎。高媽媽，我哋成日都話想食呢，結果到而家都未食過。冇錯啊，因為咧我成日覺得咧要食呢一樣嘅食物咧係需要一定嘅人數啦，同埋一定嘅健康嘅身體。係咪而家唔夠健康？因為真係好甜咯，因為如果你有見過佢嘅整嘅方式咧，佢係會灑好多糖啦，又用好奶啦咁樣。咁本身酥餅大家都知係酥皮係油㗎啦，係啦，即係嗰個可能我唔知係咪牛油啦整嘅時候，即係總之嗰個酥皮本身都係好油㗎啦。咁所以你諗下啦，係咪你需要有好多人同你 share 先？仲有喎，個 Roti Tissue 佢好高㗎嘛，係啊，好長。你如果我哋兩個去。咁即係嗰餐淨係食嗰個，咪就係食個 tissue 咯。係咯，咁唔得噶嘛，係咪先？我仲有其他嘢想食噶嘛，咁所以咧，我哋成日都諗住，多啲人先至去食啦。咁結果咧就係冇嘅，到而家都未試過。係咁咧，就好多網友都推薦我哋去食嘅，尤其是咧，即係大家都話咧，喂帶埋高哥哥高弟弟咧，佢哋一定中意食嘅。咁因為我相信甜啦，係啦，同埋佢哋消耗得起咯，所以我哋即係如果唔能夠揾到其他人組團去食嘅話，就4個去食，一定要帶佢哋兩個。Roti Tissue 團噶嘛？係啊。OK 嚇，咁啊真係我哋要啲時間咁搞法真係。好啦，咁啊正確答案啦，Roti Tissue 嚇。咁你如果答啱嘅嚇，話俾個叻你先啦嚇。好啦，咁你講下今日我哋嘅題目係講啲咩咯喎？咁啊嘛。今日咧我哋咧就係講下網購啦。咁啊，響咧大馬生活嘅朋友啦，其實我想講，可能經過疫情之後咧，全世界嘅人咧都識得網購咁滯噶啦。係喎，即係就算咧係可能冇用開手機嘅，又識用手機啦；用開手機嘅咧，就已經識得用手機去買嘢啦。即係其實大家都即係 upgrade 咗啦，進化咗啦，已經係升呢啊嘛。冇錯啦，係啦。咁今日咧就想講下網購嘅體驗啦嚇。咁因為咧即係嚟到大馬之後。其實喺香港當然我哋都有網購啦嚇，咁樣咁但係嚟到大馬之後咧，發現哇呢度咧其實一個網購咧係比香港咧更加普及喎。冇錯喎嚇，因為咧其實喺香港咧，我哋都有網購嘅。咁同埋喺我哋喺移居嚟大馬之前呢，其實我哋冇特別去揾網購嘅資訊嘅，即係諗下買嘢咁都係諗住可能揸架車啊，或者係 Grab 啦嚇，咁啊去即係超級市場啊、街市等等去買啦。我哋係冇諗過呢，其實馬來西亞個網購嗰個嘅氣候啊。即係其實究竟有幾熱刺嘅呢？我哋係冇諗過，或者可能呢，成日諗住馬來西亞未必有香港咁常使用互聯網啊，或者係用一啲嘅網絡上面嘅一啲嘅交易啊咁樣。咁但係嚟到之後呢，先發覺原來成件事唔係咁咯。冇錯啊。咁啊，所以今日呢就講下啦。咁同埋呢，因為我哋之前呢都喺我哋嗰個嘅留言區嗰度呢，其實都問咗一啲嘅網友啦。咁啊都好感謝大家喎。咁啊，即係呢嘅分享啊，咁啊豐富咗我哋今日嘅內容喎。冇錯嚇，咁啊大家留意啊，我哋耐唔耐呢？喺 YouTube 嘅貼文呢，都會同大家呢，即係去再問一啲嘅題目啊，做一啲嘅投票啊等等呢，係想知道下大家對某一啲嘅題目啊嘅意見啊或者分享啊，咁到時呢，都好歡迎大家呢，可以係踴躍嘅呢去寫下你嘅一啲嘅經驗喎。係啦，咁啊不如呢，先呢，即係講下我哋自己喺呢邊買嘢經驗先啦。好啊。咁啊即係我哋嚟到之後啦，咁啊發現呢，即係其實應該話係未過嚟之前呢，都已經去研究嘅。咁點解呢？因為你始終你搬去一個新嘅地方，咁有啲嘢要添置噶嘛。咁啊於是咧就揾下咁喺邊度買呢？咁樣嚇。咁就你始終呢邊你唔似得係香港咁樣，你香港咧即係你大概知道，譬如我睇家私或者我要睇啲 design 嘅嘢，咁你咪去旺角啊、太子嗰邊咯，灣仔啦，或者都會有啦。係啦，即係你會自動就供去嗰個位咁樣，跟住就總有啲鋪頭你可以睇咁樣啦。咁但係呢度冇噶嘛，咁我要買家私，可能係有，不過我哋唔知，係咧我唔識啦咁樣，係啦，咁即係嗰陣時連啲地方嘅咩名都噏唔出啦。咁跟住。咁諗嚟諗去都係淨得 IKEA 啫喎，咁樣啦。咁跟住後尾唔係喎，朋友就介紹，其實你有好多嘢咧，即係因為 IKEA 都係買一啲大型嘅嘢，譬如你可以噏得出，譬如我買個床架，我買個衣櫃，咁梗係 OK 啦。但有陣時有啲嘢唔係你即係點講啊，好難形容噶嘛，即係你譬如你喺廁所擺一個嗰啲有碌嗰啲推嗰啲車，咁
點形容佢咧？即係你同埋係咪有咧？係咪先？咁所以我就諗啊，咁點咧？即係點買法咧？咁樣咁有朋友就介紹我就話，喺呢邊咧，我哋就唔係用淘寶嘅嚇，因為香港嘅話，香港人就一定聽過淘寶啦嚇咁樣。咁但係喺呢邊咧，咁即係朋友就介紹你可以用 Lazada 啦咁樣嚇。咁又仲有另一個就係 Shopee 咁樣。咁於是咧就開始去即係接觸啦，就知道哇，咦原來都 search 到好多嘢嘅喎。係啊，冇錯啊嗱。咁咧其實咧即係網友咧都好多都去講下佢自己啊，即係例如有一位叫做 Sloopy K2326嘅網友咧，佢話大馬嘅網購好發達。今日 order， 聽日就會送到喎，真係可以足不出戶嘅喎。咁呢樣我係認同嘅喎。咁係因為咧，我自己都試過咧。我哋 order 一個風扇，一個坐地嘅風扇咁樣啦。嚇，咁我係咧今日嘅晏晝撳咧，我去聽日就送到嚟喎。咁啊，真係坦白講係快過出去買嘅，因為始終喺呢度咧唔係我落樓下就買到啊嘛。即係我可能要諗揸架車出去，咁可能我要預咁我揸得嚟，可能又要計埋買啦，咁樣都一個上晝咯喎，係咪先？即係你嗰間嘢唔會喺你側邊噶嘛。咁於是你就諗邊一日去咧？咁啊，當你諗緊嘅時候咧，如果你喺 Lazada 撳一撳咧，佢已經到咗啦。係，同埋你未考慮到就係你仲要去比較噶嘛。冇錯。因為你可能你諗住去一間嘅電器鋪買風扇咁啦，咁可能你都諗住去幾間電器鋪睇唔同牌子嘅風扇，比較個價錢，你先至買。哇！咁即係個時間咧，你可能唔係淨係去一個商場喎。可能去2-3個商場，哇！咁呢啲時間咁同頭先你話喺 Lazada 可能撳完呢一個，仲撳嗰個去睇下，咁又係差好遠咯。係啊，所以好方便快捷啦。即係頭先呢 Sloopy 呢位網友咧就話啦，哇！真係唔使出街得啦，係咪？係啊。咁另外咧仲有Hugo H 啦，3418啦嚇。咁佢就話咧，佢屋企人咧中意喺網上面購買便宜嘅物品。咁以前送貨員咧就要我哋簽收嘅，但係而家就唔使啦，只係需要按門鈴之後咧就離開啦，都冇等我哋出嚟添咁樣嚇。咁即係我覺得咧呢個都係幾普遍嘅喎，因為咧我有啲喺呢度嘅街坊咁樣啦，佢都中意咧上去網購，因為佢話咧普遍嚟講咧啲嘢係會平啲嘅。咁我覺得其實都好正路嘅，因為你對於嗰個店家嚟講即係個商家嚟講，因為你冇咗實體鋪嗰個成本啊嘛，咁變咗其實佢可以將個價錢略略咁樣調低。即係對佢嚟講，佢又可以吸引到啲客人，佢自己都唔需要個養住實體鋪。喂，咁你實體鋪即係你有電啊、員工啊各樣嘢係咪啊？冇錯。但係咁你冇咗嘅話，網上店你啲嘢相對就可以賣得平啲。係啊，冇錯啊。即係如果有間門市呢，就當然個感覺就會覺得係安全啦嚇。咁但係嗰個嘅成本就轉嫁翻去消費者身上啫。咁所以呢，即係嗰個價格其實調低呢，可能消費者更開心。係啊，冇錯啊。所以即係我有啲朋友就係話覺得網購除咗係快之外呢，就係平啲。即係好過你出去格價，咁喂大佬出去格價要時間係咪啊？你揸車出去噶嘛，係咪先？但係我喺網上面，不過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就係咧，你要對嗰樣嘢有個概念，大概係啲乜嘢？如果唔係就即係可能會即係貨不對版咯，係啦，或者貨不對版咯咁。係咁同喺香港好唔同喎，因為咧如果喺香港咧，即係你想買一樣嘢咧，你要去格價可能相對比較容易啊，因為嗰啲嘢可能都聚埋一齊㗎。打個比喻啊，例如咧，如果我哋去買電腦嘅嘢我想買部 notebook 咁樣買部手提電腦laptop。咁我就可能香港嘅話咧，即係熟悉香港咧，宇宙最平嘅，唔使諗啦，一定係深水埗啦嚇，黃金電腦中心、高登電腦中心啊。咁咧就去嗰度咧，哇有成可能50-60間嘅電腦嘅即係鋪頭嚇，咁你可以逐間睇下。真係好集中嘅，真係買。冇錯，好集中嘅。咁就變咗咧，你當中好容易格價啦，唔同牌子、唔同型號、唔同嘅即係 model 啊，有啲可能係高階啲，有啲可能係入門級嘅，你都可以一次過睇晒。但可能咧喺大馬呢邊咧未必咁容易嘅，可能你要去呢度去睇下，有啲可能專門店就喺嗰邊嘅，要去另一度睇睇咁樣嚇，咁就或者去大型商場咧，可能就會多啲嘅。咁但係大型商場咧又可能未必有一啲咧唔係太大牌子嘅型號或者佢哋嘅 product。咁即係可能你又要捐窿捐下去揾啦嚇。咁相對嚟講咧就未必好似香港咁集中嗱。不過我相信咧可能係有嘅。不
不過我哋未發掘到啫。嗱，其實譬如家私鋪嗰啲，咁我哋都有去過啦。咁佢真係一個可能係一個區咁樣嚇，咁佢沿住佢都有鋪頭嘅。我哋去過蒲總有去過啦，有一個專係賣家私啊嘅地方啦嚇。甲洞我哋有去過啦嚇，有一個咁樣嘅展覽嚇，即係成條街都係全部都係家私嘅。冇錯啦，都有嘅嚇。咁但係有陣時你唔係樣樣嘢都有咯，即係譬如我哋嗰陣時啱啱嚟到嘅時候，因為係搬入新屋啊嘛，你除咗買一啲家私之外，其實你仲要買啲電器啊嗰啲咁樣，咁你就好難話，我又要家私又要電器啊，嗰度全部都有晒，就真係好少咯。係啊嚇，咁喺網上購物咧，咁就比較方便啲嚇，因為咧上面即係網上面咧有好多間唔同嘅鋪頭佢擺佢哋嘅貨啦嚇，咁好似即係呢位網友啊 Anlily EM6BTX 佢有好多留言啊，好建設性，好多謝你啊！我會選擇網上購物，如果唔急用嘅話呢，係因為物價有時會比實體店平啦嚇。如果有免費運輸費嘅話呢，係啦，尤其係買多樣嘅嘢嘅時候呢，哇咁樣選擇上面又多，品牌又多，又唔使咧去咧揾下啲實體店有冇貨啊，有冇得買啊嚇。網上揾到價錢一比較咁就 OK 啦嚇。但係有陣時呢，睇到頭都暈咯。係啊，因為佢實在太多啦，即係同一款嘅物件咧，可以係即係連續出冇停過咁樣出咧，都係啦，都係可以繼續出到啊！呢個好似平啲，嗰個咧但係又免運費喎，咁啊計咪要不停咁樣計啊，都真係會頭暈。冇錯，咁所以咧，即係我諗嗰個嘅經驗咧，即係我相信下在座嘅朋友咧，可能都有唔少嘅嚇。咁咧，我哋仲有好多想同大家分享啊，咁但係咧，我哋先唞一唞，我哋聽一聽呢個大馬小知識，翻嚟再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好啊，一陣見。大馬小知識。大家都知道馬來西亞好多蛇，唔少人都心怕怕。雖然好多人都對蛇敬而遠之，但係響馬來西亞就有一個地方，世界各地嘅人係專登遠道而嚟同毒蛇約會。我講緊嘅係位於馬來西亞檳城嘅蛇廟。呢間建於1850年，已經上100年歷史嘅寺廟，別名叫做青龍廟。根據當地民間嘅傳說，有一位道士為咗保護響尾蛇，就收容佢喺廟裏邊。從此唔同嘅蛇就喺度生活啦。雖然廟裏面有好多毒蛇，但係從未攻擊過人。佢哋盤踞屋頂、橫梁、神壇等等，無處不在，又唔怕人，亦都唔會傷人。好似咧好有靈性咁樣，同參拜嘅信徒和平共存。有人話係因為蛇俾神佛所感化，亦有人話係因為蛇俾香火長期嘅熏陶變得呆呆滯滯。但點都好啦，你夠唔夠膽嚟呢度遊覽一下先？爸爸你好叻啊，咁都知嘅。翻嚟第二節嘅 MY 高清談啦。又搶我生意喎，高媽媽。咁咧第二節啦，我哋咧繼續講下關於網上購物嘅體驗啦嚇。咁咧有網友咧就講啦，話佢超中意嘅嚇 YWY83啊呢位網友。佢話啦，冇嘢買都去睇一睇啊嚇。咁佢自己就比較中意用 Lazada 嘅嚇，覺得服務好，退款都快嚇。如果咧做啲咩嚇係揾唔到要買嘅話咧，佢就去淘寶嚇，乜都有嚇，運輸都好快喎。係，其實咧喺呢邊咧就我哋就比較少話淘寶啊，因為成日都覺得咧淘寶咧係要再遠啲啊嘛。係，冇錯。喺香港咧，其實我哋都預咗，就算喺淘寶度買嘢咧，其實都係會比較耐。係幾日咯，要。係啦，要幾日，即係唔會。我諗我嘅經驗係冇試過喺網購能夠做到就係今日落 order 聽日送嘅，除非係本地嘅，即係喺
喺香港啦，係啦，咁佢就真係可以做到咯。但係如果淘寶嘅話，可能始終都遠咗啦，有啲即係過關啊嗰啲咁樣咧。咁一般嚟講，真係快極都要3-4日。同埋有陣時咧，即係佢過關嗰度又會棘住噶嘛。係啊，即係有陣時停咗放長假嗰啲，我哋試過咧，就係咧扣咗件貨喺度，跟住咧係好耐先攞得翻咯。係咁嗰啲亦都即係大家都做唔到嘢嘅，係即係你嘈個店主都冇用嘅，係因為佢都係即係不能控制到個情況啦。咁咧就我哋喺 Lazada 買嘢咧，即係我哋比較中意用 Lazada 嚇，我諗都係個習慣啦嚇。咁就係都通常會揀 local 嘅 store 咯，即係揀本地嘅店，就唔會揀 overseas 啊，即係揀海外。呢個係經驗之談嚟嘅，因為咧啱啱嚟到嘅時候咧唔知嘛，諗住見到嗰樣嘢啱就撳啦，跟住結果咧我記得我買嗰陣時買一個層架啦，跟住用咗成個幾月先嚟到。個幾月先嚟到一層架，可能因為有新年，即係啱啱係即係新歷新年㗎嘛。咁於是咧就點解咁你啱啱搬嚟梗係急用啦，唔使問係咪先？點解等極都未有？跟住後尾我先發現咧，其實咧個重點係你一定要揀係 local， 最好就揀翻自己住嗰個附近，即係你雪蘭莪區嘅，係啦，片靚嘅，係啦，咁就快啦，越近就越快，冇錯啦嚇，咁啊即係經驗之談啦。因為香港我哋冇呢一個概念啊嘛，即係你淘寶諗住咁都係即係國內啦，係啦，同埋你冇諗過咩住新界就送得快啲啊，住九龍送慢啲嗰啲。不過咁講喎，即係我頭先即係咁講起咧，都有會睇下嘅中國嘅邊一度啦，即係你如果係近啲係上海啊、深圳咁啊近啲咯，唔係喎，佢到即係東北三省嘅咁你知道係比較遠啲啦，咁要多啲時間嚇。咁但係呢邊咧唔使講啦，一定先 take 個 local 先嘅，我哋揀本地嚇。係啊，咁就Unbound Netizen 388啦，咁佢就中意用 Lazada 去買一啲電嘅工具咁樣嘛。咁 Lazada 有捧場客啦 ，Shopee 都有捧場客喎。係啊，咁啊Yuki。LS9CQ 係啦，冇錯啦。咁佢就話咧，佢多數咧就反而用 Shopee 嚇咁樣，咁啊實體店咧都比較少去啦嚇咁樣。咁啊 Shopee 佢話簡單易明又容易操作喎，咁啊唔使出門，但係咧就要好小心下單，要睇人哋分享嘅留言講呢個好緊要。係咪好評係嘛？呢個我認同嘅。佢如果冇人留言嘅話，最好就唔好下單啦，因為咧任何貨品都唔止一間商店有嘅，都係價錢高低之分咁。係嚇，因為咧如果你去實體店去買嘢咧，其實你好難睇到其他用家嘅意見㗎嘛。咁但係喺網上咧，呢一個變成係好緊要嘅指標。即係究竟大家嗰個嘅用家嘅評語如何啦嚇？咁你又要諗，喂當中其實有幾多係做會嘅？有冇水分啊？係啊，水分有幾多啊？咁就會睇下啦，究竟佢賣過幾多件貨咧？係啦，同埋留言幾多咧？係啦，有啲咧即係得星星嗰啲，我即係淨係得5星嗰啲，我都唔敢買嘅。係啦，咁就要啲留言嗰啲有冇影埋相啊？究竟收件貨係咩樣啊？咁就呢啲咧都要去留意埋。係咁，所以變咗其實咧係可以成日都喺度對住部電話喺度。係啊，所以有陣時買一樣嘢咧，如果真係要好用心咁樣揀咧，都真係需要一啲時間。係啊，但係如果唔用心揀咧，其實會出現好多問題。咁即係例如好似Jack6 啊6169呢位網友佢話啦，習慣咗要摸實物之後先俾錢買，免得貨不對版或者買唔啱規格嘅嘢。咁呢個真係喎，網購呢就係因為你冇得摸啊嘛。有陣時好多我都好佩服啲朋友或者你都係啦，買件衫翻嚟，你件衫都未，你摸唔到個質地，你點知其實適唔適合啊？會唔會拮肉啊？會唔會好唔舒服啊？咁樣可能你真係買咗翻嚟拎上手嗰一刻先知。係，但係退唔到啦，咪買咗咯。係啊，啱㗎。所以咧，其實咧我自己咧就習慣咧係買一啲我比較掌握到嘅嘢。譬如衫咁樣，因為即係我可能我無論係着即係細少少或者大少少，其實都 OK 嘅。即係咁變咗你，因為講真啦，譬如你話中碼咁，我就算佢度晒俾你咁樣，但係個中碼個 range 都好闊噶嘛，係咪先？即係由偏小嘅中碼到偏大嘅中碼，都係一個中碼。同埋唔同牌子嘅中碼有可能有唔同嘅計法㗎喎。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如果我通常咧，如果喺即係網購嘅話咧，我主要係會買衫嘅，因為我覺得褲咧係好難喺網上面買嘅，因為我覺得褲係真係要試咯，即係個長短啊，或者你可以腰個位，即係扣唔到紐都扣唔到啊嘛，係咪先咁？咁就即係我覺得係難就啲嘅。但係衫咧，我覺得係容易啲嘅。咁同埋我唔會買一啲係可能係好貴嘅衫咯，因為真係你預咗有陣時，我都試過就係買真係唔啱 size。咁你係講真個買家係
冇，即係個賣家係冇做錯噶嘛。你要呢個 size，但係係你係你自己揀錯，咁你就唯有就係唔要咯，或者送俾人咯，即係或者攞去捐咗佢咁樣嚇，咁係浪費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就盡量咧，如果係真係喺網上面睇到啱嘅話咧，可能都係衫咯。我就真係好少買褲啊，或者買一啲好貴嘅衫咧，我都係好少。係嗱，咁咧除咗係呢一個即係可能係貨不對版或者係買錯貨之外咧，咁咧亦都有網友啊 Yuki 佢都繼續講啦，佢話咧佢阿哥曾經咧係中過老千添嚇，咁啊佢話啦佢落單咧就買個電鑽300幾蚊，結果嚟咗個信封，裏面咧只係有一個好似戒指咁嘅鐵圈，金色嘅鑽戒啊，電鑽變咗鑽戒。佢話嗰陣時咧即係都看傻眼啦，係嘛？即係咧係笑死佢啊嚇！咁佢話咧係中國寄嚟嘅，係而且咧嗰個嘅係冇人討論過嘅呢件貨物。佢話佢阿哥竟然敢買，佢真係服咗佢。係同埋300幾蚊喎，即係都貴嘅喎，呢啲嘢係。冇錯啊！咁佢話咧，即係 Yuki 話啦，即係遇到呢啲事情咧，係一定要同翻 Shopee 嘅客服去反映，就話咧係貨不對版嘅，要影低佢嚇，做一個證據啊！咁咧就要俾翻客服咧去做一個退款嘅安排啊！佢話咧，即係客服咧一到即係1至3個工作天咧，就會將錢咧就退翻去即係你個 Shopee 嘅戶口啦嚇。咁就呢個都係一個嘅考慮喎。冇錯啊，係啊！我諗起一件事。咁咧嗰陣時咧，我哋喺網上面睇過新聞咧，有一期咧咪好興呢個Diablo 嘅嗰個有隻網絡遊戲啦，叫做暗黑破壞神。係啦，暗黑破壞神啦咁樣。Diablo 啦，咁佢哋咧即係喺即係內地咧就叫做即係簡單啲就叫大菠蘿啦咁樣啦，咁跟住咧有網友咧，咁佢見咦大菠蘿喎，因為咧嗰陣時咧係好貴啊嘛個 game，咁有啲人咧就會上網買啦，咁佢就見到哇大菠蘿3即係出到 version 3啊嘛，第三代嘅，即係第3集啦咁樣，咁於是佢就買啦，結果係收咗真係3個菠蘿。係即係你話你唔可以話佢即係你啊嚇，咁佢寫埋大菠蘿3，咁跟住就其實。就買家咧就當然就以為係講緊嗰隻遊戲啦，咁當然個內文咧其實都有啲指向性，咁但係最後佢嚟咗真係3個菠蘿咯嚇，咁個價錢當然係唔值得3個菠蘿啦，都冇講3個菠蘿食唔食得添啊嚇，即係總之就嚟咗3個菠蘿，咁結果就我唔知佢有冇即係好似頭先阿 Yuki 教路啊嚇，要退款啊嗰啲，但係我諗呢一個都即係娛樂性嘅豐富啦。係冇錯，呢個我都好深刻咯，即係所以咧一定要即係我係認同咧頭先網友嘅留言咧，就係咧即係你一定要睇下有冇人留言啦，同埋咧即係究竟有幾多人買嘅嚇。如果有啲咧都冇人買嘅，跟住有冇留言咧，其實我都覺得好服咯嗰件事。係，就算有人買咧，都要留意下係唔係水分嚟嘅，即係係咪做媒嘅，嗰啲係假嘅留言嗱。咁我話分享下一個經驗啦嚇，咁大家頭先講嘅可能係無論喺 Lazada 或者 Shopee 喺啲大啲嘅平台啊、網購平台去買嘢呢，其實都有一個機制呢，去可能就係頭先講啦，要反映翻貨不對版啊等等呢，係有一個退款機制。咁咧喺呢啲都未盛行之前呢，其實我曾經都試過網購咧喺香港啊，咁呢就係因為有個網站呢，咁佢就話賣吉他，咁大家可能都知我都有彈樂器啊嘛。咁啊彈吉他，咁啊賣吉他喎，咁啊睇下 OK 呢個價錢，佢就介紹好詳盡地介紹佢隻吉他係點啊，有晒示範啊咁樣，咁啊落單買啦嚇，咁啊好多用家報告嘅喎，個網站。同埋因為佢係佢嗰個牌子係好即係都喺吉他界都出名，都有啲名氣，但佢個價錢居然就係一個你可以話係好平嘅價錢。係啦，冇錯冇錯，咁我就咁都試下啦。咁我心裏邊咧其實我都有個底嘅，咁我都咧即係俾定心理準備咧，可能係假嘅。咁但係假極咁都係一支吉他係咪先？咁就落單啦，咁跟住落單買咗，咁啊非常之係順暢嘅俾錢過程。咁跟住咧，第二日我真係第二日到啊，就順豐到付啊，咁咧就順豐就有個好大嘅包裹就去到我公司門口啦，咁跟住就叫我簽收，咁我就記得支吉他嚟㗎啦，睇個樣就知啦，跟住簽收俾錢，因為到付啊嘛，即係佢嚟貨嘅時候先俾錢，網上我冇俾過錢嘅，俾錢啦，跟住翻到嚟拆開。先發現呢，嗰支都係吉他，唔係菠蘿啊，都係吉他。但係支吉他，第一當然就唔係嗰個嘅牌子啦。第二就係雜乜得嚟呢，最嗰個嘅質素呢係非常之差。即係根本講真係彈唔到啊！即係我彈咗咁多年吉他呢，我都覺得嗰支呢係唔係人彈嘅吉他嚟嘅。
咁跟住我呢，就通常可能有啲人就信倒霉咁算啦，係咪？但我就唔係，我想再進一步。我如果投訴或者再有一啲跟進會點呢？咁當然呢一刻呢，係唔會再揾得翻啲客服中心嗰啲人啦，因為嗰個好明顯原來係一個詐騙網站嚟嘅。跟住呢，我就諗啦，咦咁如果報海關又如何呢？咁因為我都諗呢，其實如果我有呢個經驗呢，我同其他人分享或者啲學生分享呢，咁都起碼有少一啲受害者啊。跟住我就又好似頭先 Yuki 咁講啦，影低晒相，係有晒單據，有埋我同嗰個客服嘅對話，就全部記低晒。跟住呢，就去有一啲嘅即係海關部門啦，香港海關嗰就去講啦，我有呢個嘅詐騙情況啊。跟住呢，就同嗰啲嘅職員去溝通。喺溝通嘅過程裏邊，我就明白咗個道理啦。佢就話呢，其實你投訴都係冇用噶啦。佢話呢啲嘅案件呢，係每日都非常多，佢亦都做到非常之係熟習。熟習咩呢？就熟習純粹聽個故事，但係跟進唔到啊。所以佢話呢，基本上你都預咗呢，錢就退唔翻啦。咁件貨你用到就用唔到就算啦，咁樣咁就係冇得再跟進嘅啦。所以呢，我覺得呢，其實如果有 Lazada、Shopee 呢啲呢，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安全嘅機制嘅，因為佢其實會即係我之前有聽過啦，佢哋係其實先扣起咗個款項，即係幫你即係收你個錢嘅時候咧，其實佢扣起呢個錢，即係佢 keep 住 Shopee 或者 Lazada， 跟住咧其實佢當你 confirm 你收到啦，又或者即係過咗某個時段啦，咁佢先俾翻個商家嘅咁樣。咁我覺得其實都係會安全咯，同埋即係譬如如果萬一你覺得貨不對版，你可以投訴去即係嗰個 Lazada 或者 Shopee 咁樣啦。咁其實佢都會幫你跟進，可能係要求佢退款啦，又甚至如果覺得佢係詐騙成分嘅，佢可以 block 咗佢，即係免得佢再去呃人啦。咁當然都唔排除佢會再開另一個 account 再去係咪啊？咁但係至少佢唔會係可以 keep 住哇同一個 account 係咁咁樣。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處嚟嘅。我覺得嗱咁當然啦，我哋又因為我哋相信 Lazada 同 Shopee 佢嗰個嘅即係大家嘅認可咯咁所以佢比較大嘅網購平台呢，又會比較安全啲如果細嗰啲呢，可能調翻轉就係嗰個平台本身就係一個詐騙集團嘅一個平台咁即係仲衰係嘛？咁所以大家呢，即係要小心啲網購咁咧仲有位網友分享啦Mr. Asian 30呢都話 Lazada 佢都有買過，但佢亦都試過呢係貨不對版嘅貨啦，買到爛貨同埋爛貨添係啦。咁佢話即係由中國寄嚟嘅咁樣。係咁我相信即係無論邊度寄嚟都有咁嘅機會咁所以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咁咧網友阿 JuneWayNew 8899咧，咁佢話即係咧佢話喺呢啲嘅網購平台度咧，佢竟然揾到一啲 illegal stuff 係一啲嘅違法嘅物品喎。咁佢講嘅係 drugs 咁我估 drugs 佢講緊即係毒品或者藥品啦，咁我相信你講緊一啲嘅違禁藥品啦，或者可能即係冇經過政府許可，即係冇牌照嘅藥啦，其實都係屬於 drugs 嚟啦嚇。冇錯，咁佢就話啦，即係佢就覺得點解政府咧做即係冇乜點樣喺呢方面去做啲嘢去保障翻呢？即係唔會咁容易去買入到一啲違禁嘅東西呢。咁我哋就第一我哋冇特別去揾呢啲嘅嘢我唔知道即係究竟喺啲網購嘅地方揾到一啲嘅違禁係有幾咁嚴重嘅問題咁但係即係如果有呢個問題咁真係都可以好後果嚴重。係啊，所以其實喺即係網上面去買嘢咧，都真係要好小心即係你可能買到假貨啦，又可能係買到件貨唔啱心水啦，即係呢啲都係小嘢啦。即係如果大嘅，可能就直情呃你啲錢啊咁樣啦即係都有甚至買到啲違禁品啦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喺網上面買嘢咧，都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冇錯所以咧，即係所有嘢咧都係咧有兩面嘅有好嘅，有唔好嘅咁至於每一個人咧都有佢自己個購物嗰個嘅 style 啦即係實體嘅定係其實網購嘅咁但係咧講到尾都係咧要小心為上啦。冇錯啦。咁今日咧分享咗啦，我哋喺大馬咧呢一度嘅網購嘅經驗咁如果咧大家咧有啲咩嘅網購嘅經驗同我哋分享咧，歡迎你繼續咧喺留言嗰度咧話俾佢聽嘅。係啦，冇錯啦。咁當然仲有我哋嚟緊就係估下嘅時間啦咁同樣如果你知道答案嘅話，留言區嗰度寫低你嘅答案咁最先答到嗰5位呢咁我哋喺 YouTube 貼文呢就會係即係刊登你嘅名貼堂噶喎。冇錯咁我哋呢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估下。
大家見到嘅建築物用咗2億5千萬馬幣去興建㗎，粉紅色嘅外牆，有人話好似好浪漫喎。高爸爸去過就覺得嗰度呢又宏偉又莊嚴啦。大家知唔知呢一度係馬來西亞邊一個景點呢？知道答案嘅朋友，快啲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2日之後，我哋就會響 YouTube 嘅貼文公布答案，同時呢亦都會公布頭5位答啱呢個題目嘅朋友㗎。希望見到你個名啦，加油啊！鍾意我哋馬拉谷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